咁佢細細粒嘅，我叫咗少少辣咯，20蚊15粒喎，抵食啊！湯底反而打上面啲嘅，繼續食件辣蚊，真係好靚，我係忍唔住，叫咗杯嘢飲，呢個係凍咖啡，凍嘅白咖啡冇錯啦。呢個咧，各位觀眾早晨，而家朝頭早，哇，早啊！6點12分，今日咧我係會去一次香港嘅，不過咧即日來回嗰種，因為我屋企附近咧就有個巴士站，白雲賓館站啊，咁啊6點半有車，你睇下趕唔趕得到啦嚇，趕唔到係7點10分都有車，都係早啲去啊！而且咧坐大巴車嘅好處咧，就係你一上車就可以瞓覺，係啊。我係會去荃灣嘅，我揀翻如心廣場啦，都係6點35分嚇，咁啊時間綽綽有餘，做到20分鐘，翻上去換個件衫都仲夠時間。7點20分另外一班 ，OK 啦，都今天係5月13冇錯啊，都幾方便喎。不過其實琴晚我已經註冊咗㗎啦，朝頭早6點鐘啊，呢個環市路呢度咧就係咁㗎啦。咁啊，外邊先係環市路呢度淘金路嚟嘅啫，早已經有巴士發車嘅咯喎，咁我哋都會一早有人開工㗎啦喎，然之後對面啲鋪頭咧係未開門嘅，早餐店就已經開咗門㗎啦。太早嘅車未到，等一等先。對面咧花園酒店都係有車去香港嘅，不過懶鬼得行過去嘅。咁同埋朝頭早，哇都咁多車嘅喎。呢度有個早餐檔嘅，有時我旅行我都會喺度買早餐，同埋可以喺度等車。另外咧，對面原來仲有巴士，啱走咗啊，唔係綠色嗰部，應該係嗰啲城際巴士嚟，即係譬如去深圳啊嗰啲啊。原來喺呢度上車嘅，同埋朝頭早原來有好多大嘅貨車經過，平時係唔俾嘅，過咗某個時間段我就唔俾行㗎啦，都係有即係運嗰啲泥頭車嗰啲咁嘅喎。呢個應該係同行一齊坐巴士嘅乘客嚟嘅。哦，原來朝頭早充電樁係咁多得剩出嚟嘅，朝頭早平都冇乜人充嘅喎。咁係嗰啲的士哥哥趕住揾食㗎嘛，呢個時間段。唔會而家充電嘅，仲有酒店原來有隻貓嘅呢隻，佢朝頭早差唔多收工啦，可能坐巴士咧就喺前邊，咁應該係可以上車㗎啦，因為總唔會等到最尾嗰1秒鐘先至上客嘅。而家係仲有10分鐘開車，個車咧就喺度啦，但係咧個司機唔知喺邊，咁。冇人喎，咁我開咗個車走落香港都得，等一等啦。大家以後翻到嚟，如果好似我咁早坐車落香港就識啦。嗰個位咧係唔上去嘅，所以咧你係冇地方去等啊司機翻嚟嘅，可能司機去咗洗手間啦，等一等啦。去邊仲有一部巴士停住喺度嘅，但係嗰個應該係澳門嘅。我係第一個客人啦，原來係職員姐姐負責驗票嘅，咁啊都分配咗座位啊，唔似喺深圳灣口岸上車咧，呢度係12號喎，咁啊對號入座啊，仲有呢個添，好耐未黐過嘅，咁我唔多講啦，我就瞓一瞓先嚇，因為應該仲要去其他站接埋客先得嘅，唔會淨係得我就去深圳灣嘅嚇，等等先。好，其他先頭嗰兩個妹妹都上車啦。跟住職員姐姐就梗係唔係幾好老脾啊，不過其實都把口又唔好老脾，其實都會幫佢嘅，教佢嗱你千祈唔好過關啊，過關咧你係會點嘅，佢機場㗎嘛。出發啦而家，仲要去接2頭客。
我估會唔會係正佳廣場咧？有可能。終於咧嚟到深圳灣口岸啦，咁啊梗係自行過關㗎啦。過咗關18、19號車位喎，咁啊行啦嚇。而家8點半，6點半車8點半到，都算快啦。嗱，終於咧就嚟到過境巴士咧，用咗8分鐘，我揾翻我上車個位嘅18、19，冇錯就係呢度嘅。嚟到我呢個上車位，但係咧等咗都10分鐘，架車仲未嚟嘅咧。可能前邊車多，應該係上翻同一部車嘅，因為先頭我哋嗰部車咧港牌㗎嘛，佢唔係嗰種話行到深圳灣口岸再換車嗰種嘅。呢度冇錯啊，荃灣啊嘛，等等咧，終於架車到咗啦。咁啊上車而家911啦，9點11分。終於嚟到荃灣啦，係啊，不過我而家先至去食嘢嘅啫。我有2個選擇嘅，第一個咧就叫做潮龍園正宗魚蛋粉，應該咁叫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叫做家樂冰廳啊。咁啊家樂冰廳出名好多㗎嚇，但係咧可能會人多啲，咁啊冇所謂啦，到時去到先算。然之後食完嘢咧，我就會去嗰個叫做三棟屋博物館睇下嘅。咁睇完咧，仲有另外一個博物館，叫南豐紗廠。咁啊，仲有荃灣廣場應該都係會去嘅。好豐富啊行程。咁啊，講下我同呢度嘅交集先啦。個女仲好細個時候咧，咁啊我哋去迪士尼啊，阿表弟帶路啊去迪士尼。咁啊表弟咧就好似住沙田。我哋咧就住荃灣，因為上邊咧呢個酒店阿小甜甜嘅酒店咧就好平啊，當時有好多積分，咁啊好滿意。而且咧我哋當時對呢度嘅人咧都係覺得好 nice 嘅，因為我哋唔識路咧，嗰個靚女咧教路帶我哋行啊，幾乎想帶到我哋港鐵站咁滯。所以咧對呢度好有一種又唔叫歸屬感嘅，係唔存在歸屬感呢樣東西，即係有好感咯。仲有Five Guys嗰度應該係要去下嘅，行完先，過咗馬路再講。咁另外咧，上網查過資料，原來荃灣咧呢度仲有一個別稱叫天空之城。有冇香港觀眾知點解嘅？即係我唔賣關子啊。其實咧，佢係由好多天橋組成嘅，咁所以叫天空之城咯。呢度仲有楊屋道街市，睇 TVB 就聽得多嘅。原來喺呢度嘅街市，我哋唔行啦，我哋食咗嘢先啦嚇。係啊，今日得我一個人嚟嘅，個位上去食雲吞麵都得㗎喎，嚇！呢間好嘢嚟嘅。當時咧，我哋一家3口嚟到呢度嘅時候咧，夜晚喺迪士尼玩到夠晒啦，好攰啦，翻嚟酒店啦，去咗一個應該係海皇雞粥啦，好似叫，食咗個晚餐，喺邊個位置我都唔記得啦，不過嗰個已經冇咗啦。仲有今朝我諗住坐嗰個巴士舒服啦，卒之咧嚟到呢度都要10點鐘，但係就好熱鬧咯，呢度街市，呢度咁樣撞親阿姨得唔得㗎？市中心呢度巴士站，仲有幾分鐘就到嘅。因為近街市近市場都係旺啲嘅。呢度仲有雲吞麵添，都多人啦。仲有好多人等巴士添，繁忙咯喎。仲有兩餸飯添，熊貓美食又有得坐低喎。咁早就兩餸飯，
其實咧同翻到廣州一樣嘅，都係朝頭早咧啲街坊出嚟買餸咯，係啊，都係咁嘅啫。諗下中午食咩好先咁咯。小巴我都好耐未坐過小巴，以前阿叔帶我坐過，即係都幾快嘅。唔知今日有冇機會坐下咧？等陣我應該會去死啊講唔出，尖沙咀嗰邊嘅係啊。海味鋪咧唔係中上環先海味鋪嘅喎，自己雜貨鋪其實都係一樣嘅，因為大家咧啲飲食習慣差唔多嘅。但係我就見到幾檔嘅榴蓮係超平咯，我見到係18蚊一磅。喺廣州咧早幾日都知道啊，30幾蚊啊，呢個15蚊一磅嘅，開會咯。可惜帶唔到過關。呢度就係荃灣街市，哇！咁佢呢個市場咧好大喎。嗱，先頭有見過一個啦，唔記得叫咩名啦。另外咧就有楊屋道係應該。另外咧呢就荃灣街市，而且咧其實同翻到去廣州都差唔多嘅，一樣咧都係好多街鋪，即係唔係一定要入室內嘅。呢度賣雞蛋咯，湖北蛋15蚊一排，30隻。面就街市啊！我揾到我要食嘅地方啦，就喺斜對面。聽講佢哋嘅崩沙腩係唔錯嘅，嘅要嚟試下，應該咁大間應該有位吧。而且而家呢個時間段應該過晒中午食飯時間啦，朝頭早餐時間啦，應該係搞笑。原來人哋未開門嘅，咁我話入去啦。咁然之後咧，門口姐姐搞緊衞生，但佢俾我入嘅喎。係啊，佢唔會鬧人嘅喎，都幾 nice 啊。咁跟住咁我入去食嘢，佢話11點喎，但係你坐下都得嘅。我大佬就係成個鐘，唔好搞啦。有我最中意食嘅呢個啊，喺呢度原來魚肉燒賣啊，應該有得食啦吧？魚肉燒賣啊，要啊！香港咧有一樣想食就係魚肉燒賣。我要求好低，唔使一定又話要攞個5次米芝蓮啊嗰啲嘅，都好食㗎啦嚇。呢邊係腸粉，呢邊係魚肉燒賣應該有吧？呢個咧就係第一份美食啦，喺荃灣嘅魚肉燒賣。咁佢細細粒嘅，我叫咗少少辣咯，20蚊15粒喎，抵食啊！不過咧，因為站喺街邊，所以就唔試食俾大家睇。非常非常之好。我講個魚蛋啊，魚肉燒賣嚇，意猶未盡。嗰個醬汁咧係有少少辣啦，啲味道又夠。如果用嚟撈豬腸粉嚟原味，仲要唔貴。我一路行一路食咗10分鐘，係啊，同埋好熱喎，係好食好食。我係有諗過喺度住一晚㗎。咁如果住咧，我會住呢個酒店咯。喺內地即係美團啊訂嘅酒店裏邊咧，呢度咧圍到300幾蚊一晚嘅人民幣。咁我唔知嚟到要唔要再另外付稅啊嚇？就算係都係唔係好多錢嘅，300幾蚊喎，幾好喎。荃灣啲酒店唔貴嘅，而且呢度就算要去市中心咧，尖沙咀啊嗰啲都唔遠啦，舒服嚇。荃灣係咁，廢話少講，我而家快食埋嗰個崩沙腩先，好期待。呢度啲人行路咧就冇咁急嘅，即係都急，但係咧就唔係急到好似個個人都會阻住佢嗰種感覺咯。但係咧又唔會話好似北區嗰啲咁少人行咗路添，呢邊先啱嘅嚇。嗰度人影屋苑嚟嘅，又方便又近港鐵站。如果唔識路，咪行人行天橋咯。以前咧同老婆嚟嗰陣咧，當時手提電話地圖冇咁準嘅定位，行極都唔識嘅，要問人咯。咁但係依家就相對會好啲啦嚇。不過都唔識都係要問人嘅。上邊呢個人行天橋，將每個商場連埋一齊。覺得呢邊好多賣涼茶嘅喎。呢度仲有馬來咖喱咁好啊！睇到我唔想去嗰度食添。又有英式早餐，馬來咖喱56蚊，我見到嘅係炒河粉
不過呢個就細啲啦嚇，馬來咖喱牛腩飯64蚊喎。灣呢邊食嘢都唔貴，咁至於啲鋪頭咧都唔會話好逼傑啦，咁啊梗係會有逼傑㗎啦，始終都係香港地嘛。喺呢邊啊，感覺上遊客就並不太多嘅，都係居民區咁嘅感覺咧，都可能我未近去旅遊景點啦，時間段大家都翻晒工㗎啦。得翻啲長者咪出嚟買下餸啊，傾下偈啊咁樣。發現好多烘焙店，即係蛋糕店啊！嗱，呢度有一間咁大間嘅喎，或者呢個晨光餐廳好似幾好咁喎。我知啊，原來呢度係醫院嚟嘅，咁啊醫院就唔同啊！廣州嗰啲醫院門口全部大塞車嘅，係咯，入去醫院嘅，原來係對面仲有幾間賣家私嘅添，歐化家私好似以前喺 TVB 講過，因為隔離大滾油，哇！起到個名咁搞笑嘅，會唔會係火鍋店？有可能嘅。往前行咧就係先後嘅街市嗰邊㗎啦，咁我就慢慢行翻過去，然之後去食個崩沙腩先。嗰個博物館唔去住嘅，個公園喎，幾舒服。因為其實咧，即係內地有好多嘢咧，其實都係向香港學習嘅啫。譬如好似啲公園咁，市政嘅咁咪免費咯，收錢收得幾多錢啊？係咪？啱嘅。係咧，香港啊，即係因為法例管得嚴啊，佢係冇電雞嘅，但係有摩托車，即係電單車咯，幾好擺得。幾整齊啊！廣州電雞亂鬼咁擺，不過咧喺廣州咧，或者講內地咧，有樣嘢係咁嘅，好似面前啲車咁咧，譬如話佢長期擺放咯，咁車主梗係會攞件衫笠住佢，但係其實喺內地咧係唔得嘅，因為呢個行為咧係有可能咧變成遮擋車牌嘅，反而呢樣咧內地就揸得好嚴，因為你一冚住咗咧就唔知道個車牌。警察先生遮擋車牌係可以罰得好重嘅，反而係諗唔到呢樣啊，內地仲嚴格啲嘅，係全部冚晒嘅，同埋都係會有小販嘅喎，流動小販。到呢度仲有公園添，賽馬會德華公園。哦，咁應該同影帝冇乜關係嘅，應該唔關事嘅。嗰個鳥語花香咁，呢度仲有個荷花池添喎，有養魚嘅。魚同埋龜，呢度仲有間舊屋，佢有寫塊牌喺度，即係咩咧？二張陳公祠，哦，客家村落係啊，因為呢度好多客家人住嘅以前，因為我嚟之前查過啲資料嘅，1986年法定古蹟，可惜唔入得去咯，鎖住門。仲有個台食館啊！下午茶餐33蚊起，有嘢食有嘢飲就小食咁嘅喎，可惜唔係太喜歡。過嚟之前咧，我想食呢個面前呢個都係啊，崩沙腩。其實我真係唔知兩間邊間係正宗嘅還是係點咯。我先頭咧有1秒鐘想嚟對面呢一間。但係又啱擋住咗阿叔叔落車對面啦，但係人都有點唔多，咁所以都去翻前邊嗰間，不過而家仲未夠鐘，不如行下街市先咯，荃灣街市。係啊，就係咁漫無目的嘅啦，賣花25蚊、50蚊。手扶梯上嘅，咁啊上去睇下啦，個都好似好出名，唔記得啦。不過呢個手扶梯好唔香港啊，咁慢嘅。香港啲手扶梯唔係好快嘅，可能係咁咧。荃灣人生活節奏冇咁急促嘅，好嘅。唔係好多鋪頭開門嘅喎，哇，好多鋪頭關咗門喎。嗱，呢度又係啦，應該係關咗門㗎啦。呢度仲有賣雞嘅添，係活雞喎。活雞都有賣，我見到170蚊一隻，因為啲係本地雞。本地雞嚟嘅，有啲係大豬，哇！真係十室九空咁嘅啦，又會關唔關事咧？
個個都北上消費。但唔係喎，下邊好遠。個賣雞嘅老闆睇見佢真係都幾，唔好講啲負面嘢，佢睇住我，我睇住佢。8-7蚊隻雞，活雞，唔知算唔算平咧？會唔會啲長者唔中意上嚟樓上㗎？下邊都幾旺㗎，都有鋪頭嘅，賣肉都係要喺樓上先得嘅，係嘛？我翻去啦，唔知點解啦，長者梗係唔中意爬樓梯嘅咧，你睇下幾辛苦。下邊就賣菜嘅，呢度嘅菜價係咁嘅，粟米係8蚊啊，都唔係全部明碼實價嘅喎。關上油麥菜麵18蚊一斤，哇！咁貴嘅咧，上次我哋去過。好似係灣仔嗰邊冇咁驚人嘅喎，因為睇上去咧同內地都係爭最多就1倍嘅，有啲其實仲差唔多嘅。但係呢度18蚊，鋪嗰啲生意好啲啊！我講賣菜啊，咁但係上邊嗰啲啊真係差啲喎。好啦，差唔多夠鐘我去食嘢，應該就喺斜對面吧，希望冇記錯啦嚇。翻到嚟呢度再睇清楚就係夠鐘。原來咧我要食嗰間咧唔係呢間，呢間叫做牛公館啊嘛。我食嗰間咧係叫潮龍園，係前邊嗰間啊。哇！今日真係大懵啊！呢個啊嚇，瞓得咁客氣啦。前邊嗰間咧係全場坐滿嘅喎，或者呢個都係好出名民豐啊。咁但係佢哋都係賣現成嘅咯，我要翻去再煮嘅。就黐飯糯米糍咁啊，係呢個先啱啊！但係裏邊係好多人嘅呢個，成日呢個咧都唔知算唔算我早餐。罌沙腩我要咗麵底嘅，50蚊港幣。咁啊上邊咧就有啲葱，我梗係要葱啦。不過啲小遺憾就要搭台咯，唔係點賣得咁平啊？50蚊罌沙腩冇牛腩喎，咁你為到人民幣打下9至45蚊喺廣州一定食唔到，食到都唔知有冇咁靚啊！試下先啦，哇！一啲咧真係與眾不同，好正。睇個樣咧，似乎好似好硬咁嘛，咬落去成口都係黐軟牙啊嘛，絕對唔要。抵食之餘咧，加嘢飲咧4蚊嘅，幾多腩？沒有啦，早餐。好。至於啲麵係咁嘅，都有嘅喎。都係有好韌嘅，蛋味就但唔係腍嗰種麵咯。鹼水味都沖得幾乾淨。試下啲湯，湯底反而鹼水味濃啲喎。繼續食件腩啊，真係好靚。食飽飽，好在啫。嗱，要搭台嘅，但冇問題。裏邊都幾舒服嘅坐得，咁同埋客氣嘅啲老闆娘啊，各種都。咁我講下嗰個牛腩啊，真係廣州好少會專門賣罌沙腩嘅，都係牛腩啊、坑腩啊呢啲嘅啫。佢就冇話滷水煮得好重，或者柱侯醬煮得好重味嘅，就食翻食物嘅原味嘅。真係與眾不同啊！小遺憾，如果係都要雞蛋挑骨頭，就佢切開嘅時候咧有連刀咯，即係嗰啲肉會黐住咗咯，咁啊僅此而已。其實會唔黐住會好啲咯，係啊。咁至於個麵咧，就最初我叫佢小麵得唔得啊？咁其實後來我先知道呢啲麵其實冇辦法，因為佢一個噶嘛，你一人一個，佢唔係話飯咁樣畢噶嘛，好飽嘅食到。仲要同阿叔叔搭台添，係啊！阿叔叔食
魚蛋河魚蛋撈粗係幾好，唔錯。接落嚟繼續往前行，我係會去呢度可以去到土瓜灣紅磡啊！我真係想去呢度嘅，係啊，等陣先。咁咧，我而家咧就去荃灣廣場行下，應該前邊往右轉就到㗎啦。喺呢部車喺度兜嚟兜去嘅咧，幾旺啊！呢度真係但係咧就冇話條路冇話去到大圍啊或者元朗嗰啲咁闊落咯，但係都冇問題嘅，都冇問題嘅。嚟到呢度咧，有兩餸飯都開檔嘅，都係咁嘅價錢咋，你睇下，而且微信1比1嚇，呢個係37蚊，咁其實都 OK 嘅，呢啲咪識做生意咯。咁而且裏邊仲有位添。商場都多嘅，左邊係全新天地，前邊咧就荃灣廣場，同埋咧呢兩棟樓中間仲有個走廊喺空中。邊咧就冇先頭近街市嗰邊咁熱鬧㗎啦。呢邊係人少啲，同埋都冇乜樹木啊。不過唔緊要啊，嗰度就係廣場。其實如果識行嘅咧，應該係行人行天橋可以過得到去嘅。不過我唔識，咁我冇辦法啦。上去行下，點解要去行荃灣廣場咧？因為睇好多香港 YouTuber 好出名嘅咧，佢哋都會話：荃灣廣場好多嘢食㗎。咁食咧，我哋真係食唔到啦，唔好意思啊。但係咧睇下都比啩。呢邊啊近港鐵站啊，前邊就係啦，佢嗰度寫啦，應該過去都唔係好遠嘅啫。咦，上去好似唔係好熱鬧嘅，但係睇上去裏邊好多都係餐廳嚟嘅喎。咁又或者未夠鐘食中午飯啦。仲一嚟呢個係食壽喜燒應該係，仲有外賣添，仲有呢一個我咧就有個細侄女咧就好想買嗰啲相機拍立得嘅相機嘅，其實應該嚟呢度買就啱嘅啦，因為我上網睇過啲資料嘅，呢度有好多拍立得嗰啲相機啊，上到都有收喎，不過唔係我買嘅，係幫老婆個堂大佬個女買嘅，講咗好耐㗎啦。咩內地賣130人民幣，呢度95，仲要咧3盒再打5% 折扣。係啊，即係圍到90蚊一盒咯，港幣吧，即係99啊81，你當80蚊人民幣咯。但係內地係130，啲啊買到啦。咁呢度咧寫晒有咩食嘅，原來係咁嘅。我以為佢係好似 food court 或者係熟食中心啊、街市熟食中心嗰種嘅，原來唔係嘅，原來全部都係餐廳嚟嘅。咁都幾好嘅啲餐廳睇得出，同埋有不少日式料理添。咁但係我唔係想行呢啲，先唔好講話我食唔食得落啦，食就肯定唔食嘅。但係都有喎，但係反而我想試下麥當勞嗰個榴蓮雪糕啫。有麥當勞榴蓮雪糕喎，但係要上到去上邊喎。點都好啦，行下先啦。下邊度賣電器同埋賣煲嘅，或者呢度係賣衫嘅、賣金飾嘅。呢度有一田啊，係啊，仲有嗰個食麵嘅添。咁啊，而家呢個時間咧，大家都出嚟食午餐啊，肚餓啊嘛。呢啲要買啊！呢啲即係如果同個夫人嚟咧，唔買都要睇下佢。跟住睇完佢就話：咁貴咁咯。不過咧，內地呢啲東西咧就真平嘅。以前咧都仲話質量差嘅，依家唔係嘅。我相信大家近日都有睇新聞嘅。唔好講呢啲，我哋上樓上都好喎。正前方一路行過去就坐港鐵嘅啦，咁啊都方便嘅，係咪咧？唔係，唔好意思搞錯，唔係坐港鐵嘅，認錯。呢層就
都係百貨相機啦，呢個牌子啊近期好多不利嘅消息啊，就仲有咖啡店啦、化妝品啦，其實呢啲內地都有，有啲仲係嚟自內地嘅添。冇乜必要行呢度。啲餐廳咧好多都係內地結未聽過嘅，或者聽過但係都冇嘅咯。咁同埋呢度仲有電影院，唔係，佢係寵物店啊。咁然之後咧就扮到好似一個呢個係電影院咁啊。嗱，嗰隻狗啊識飛機啊，叫多近奪命狂喵，好搞笑。係賣寵物家電啊！內地呢啲就少，非常之少。其實好多咧，內地都係有出產嘅，而且仲做得幾好添。譬如嗰啲鏟屎，等啲貓貓入去便便嗰啲咧，其實好多都係內地有做，不過就唔會統一埋一齊咯，都係喺個商場度做咯，都係上網買多嘅。有好多商場咧都好似香港商場咁啊，學下人哋好嘅係要㗎嘛。有咩美食推薦啊，甚至乎將啲美食榜寫出嚟啊，呢度仲寫埋有咩折扣啊，咁啊好啊。賣波鞋啊，其實我一路都想幫我老婆買嗰對波鞋，不過佢喜歡自己買。而內地咧呢個牌子咧都唔平㗎，咁其實應該喺香港買。不過我自己都想買一對，不過鞋太多，不必了。呢啲嚟香港買就啱啦。正前方就一田。我記得疫情之前咧，內地好多人都想嚟呢度行下，因為而喺度咧就近期冇變得咁火爆嘅，應該都係賣啲日本貨啦。我唔入去嘅，上入邊睇下知。呢度仲有冷氣機賣添。嗱，呢啲咧就冇得北上嘅，因為咧買係一回事，裝先至係難搞。尤其香港幾廿樓高點裝啊，黐線嘅咩？分體機、冷氣機就唔會翻內地買嘅。呢度仲有日料店啦，咁基本上都係咁啦。我同我想象中完全唔一樣嘅，好彩冇將中午個餐擺喺呢度食嘅啫啊！啲餐廳唔係話差，但唔係我想象中咁嘅。因為而家就過去南豐紗廠嗰度睇睇，呢度行路過去9分鐘就到，唔係好遠嘅。不過咧，通常啲地圖有個唔好處咧，地圖佢唔會話俾你聽有冇人行天橋過到去，又要落翻地面咯。咁我哋中意揾啲餐廳係點嘅咧？我諗大家其實都知。我哋中意啲地鋪嘅，好似面前呢啲咁，先唔講佢係咪啲嘢食啱唔啱，不過我哋中意地鋪，同埋仲有呢個嚇，大家記住呢個咧係我今日啊係即係係上次同我老婆上嚟食嘅蘇媽馬來西亞茶餐室，據說咧係最接近馬來西亞風味，只可惜我今日飽咗啦。好彩先頭嗰個都唔差，咁我係咪應該飲個白咖啡咧？會唔會佢有得打包嘅咧？外賣一份酒好唔好？睇下先啦。午餐精選有油蓮辣沙啦、辣絲辣媽啦，貝鰻魚60幾蚊。下邊就肉骨茶咯，72蚊，咁都齊喎啦，3層肉、白飯、油菜，或者一字骨，佢有分到咁細㗎，即係個部位都唔同㗎，應該一字骨好食啦，好多嘢食㗎。如果咧冇食中午飯，應該食呢個辣絲辣媽配人當牛肉。呢個應該係好食嘅，就係上次我哋仲喺吉隆坡食嗰啲牛肉咯，可惜，好彩中午嗰餐都唔難食。咁我就要咗個白咖啡，呢度睇唔到嘅，同埋一個多士咯，呢度睇唔到，始終都係忍唔住。
叫咗杯嘢飲，呢個係凍咖啡，凍嘅白咖啡冇錯啦。呢個咧係芥恩多士，除咗嗰個太陽蛋以外咧，睇上去同喺吉隆坡 ICC 葡都嗰度食到嗰啲，好似呢個仲好啲啲。中間嘅芥恩醬咧，嗰邊嘅濕潤啲，但係味道咧呢個都好濃。但係如果多士咧，呢個係好過喺 ICC 葡都食到嗰個嘅，一切都好就爭個蛋。不過咁有可能咧，香港咧係唔會食生蛋嘅，我估嘅啫，所以冇供應咯。如果有埋嗰樣咧，就原味啦。呢個多士咧，佢係唔似話嗰邊啲多士啊，佢係成件好似一個餅乾咁嘅。中間個芥恩醬都幾毒，幾好味。個白咖啡咧有少少薄荷嘅味，即我唔知係撈完咗啲味啊，以為係有咁，因為我飲白咖啡唔多。但係舒服嘅，係唔會令你覺得奇怪嘅味道咯，幾好，同埋夠晒濃啊！你話叔叔食得幾開心吉隆坡咪就咁食咯，食完一樣啦，兩個都好滿意，嗰個白咖啡更滿意，嗰個多士就點講咧？佢好似烘得耐咗少少，有時候個麵包佢會冇咁新鮮，我唔知啊，但係我食到喺吉隆坡就真係會軟啲嘅，但係即係中間係軟嘅，外邊係脆嗰種感覺咯。咁但係當然都係唔難食㗎嚇，即係至少呢一樣嘢係就算擺去吉隆坡都唔會話輸蝕㗎咯嚇。咁至於翻到大陸更加冇可能食得到，係冇。我哋繼續後邊行程啊，都係咁㗎啦。其實嚟到香港，又或者甚至乎去到外邊咧，都係一路行就一路食，一路食又去下一個景點，行下又睇見間又幾好喎，咁又食下，咁樣先至係嚟香港旅行嘅真諦。狗狗仲喺裏邊添。嚟到中午食飯啲餐廳就啲火爆㗎，呢個係食西式嘅，58蚊咋？食呢啲啊，香港平啊，仲唔加一添。呢啲餐廳咧食呢啲嘢咧喺內地貴到嘔喎，好食喎。係啊，呢啲咪要嚟香港食咯。中午咧香港人就係咁樣食晏㗎啦。嗰啲茶餐廳啊，梗係最多㗎啦。咁如果喺舊城區嘅咁有啲燒味飯啦，咁最多而家就梗係兩餸飯啦。然後咧咁搭台都唔算搭台，因為中間有隔住。喺我左手邊嗰兩位年輕人咧，我唔確定佢哋嘅身份咯，佢哋啲廣東話唔係好正，但係講嘅內容咧就基本上都係圍繞喺香港嘅。咁可能係喺深圳讀書，喺香港做嘢，我唔知啊。咁傾偈啦，聽住佢哋好近啊坐得，咁佢哋都講嗰個飯，食起身都幾好喎。到最尾咧，我仲問下老闆娘啊，我話係咪香港唔俾食嗰啲半熟蛋嘅咧？其實據我所知好似唔係喎。可能我問佢，我話如果有埋就完美啦，喺吉隆坡都有呢個咁，但係佢可能唔識聽廣東話。唔知已經食到飽晒啦！而家咧12:49，我去嗰度南豐紗廠行行。如果有開門就睇下，冇開門咧，我哋就要轉 location 㗎啦。應該會去翻油麻地嗰邊嘅。呢幾日天氣都唔係好熱啊，喺條街度行都幾舒服。因為香港咧始終即係打風多啊，唔似廣州咁多樹木嘅。如果冇樹行起身都幾辛苦。我哋終於行到天橋啦！根據地圖顯示咧，應該差唔多到嘅。附近好多工廠大廈，對面有一個食中午飯嘅地方啊。咁樣嘅喎，佢哋食嘢都係正常嘅。我哋廣州會多啲喺街邊踎住食嗰種咯，
係嘅，呢邊有好多工廠。遠都唔知行咗去邊，不過唔緊要，應該前邊行過去嘅。經過呢度仲見到廣汽埃安嘅賣車嘅地方添，該會個廣汽都賣到嚟香港嘅。呢度仲有茶餐廳咯，係啊，幾舒服喎坐得。我哋呢啲咁樣玩咧，真係夠晒深入啊！嚟到呢度咩地方啊？即係我淨係知荃灣咯，坐車係會經過嘅。咁啊，呢度右邊仲有賣 Tesla 添。我老婆成日講，香港 Tesla 好貴嘅，係咪㗎？咪又係同內地咁嘅價錢，有冇唔同啊？有冇香港觀眾話到俾我聽啊？買一部，譬如話嗱，前邊新款 Model Y 咁新款啊嚇，係幾錢咧？咁其實新款同舊款都差唔多，唔係爭好遠嘅。嗱，呢度有寫，價格係25萬嘅，仲係免息分期啊 ，Model 3啊，即係呢款啦。咁仲有冇其他費用咧？牌照費用幾多咧？有冇觀眾話到俾我聽？知道有以舊換新策略㗎，即係個名我唔記得咗叫咩名啦。即係香港買車啊嚇，咩年換新啊，點咩換新計劃我唔記得啦。咁究竟實際落地連埋牌、連埋稅，即係最標配嘅 Model 3或者 Model Y 係幾錢咧？已經兜咗個圈咯喎，我仲未揾到。如果揾唔到，喺度坐巴士轉 location 啦，行埋前面少少。咁啊揾幾個旅遊景點都揾唔到，但係食嘢就食得幾好啊！真係幾好，幾間都係我非常之滿意。再行埋前邊前少少唔見就轉 location，咁啱呢度又有巴士站，應該啱嘅喎。大家睇下前邊南豐紡織有限公司，冇錯㗎，我已經兜咗個圈㗎啦。好彩今日唔熱啫，行埋喺前邊睇下算。我終於揾到啦，但係嗰度寫住星期二休息喎，點解會咁嘅咧？唉，完全冇錯，但係時間錯。哇，就係呢度啦，啱啊，地方啱啊，但我嚟錯咗時間啦。哦，即係冇。就係呢度，呢個辦公大樓。應該係呢度先上去嘅，我見到有人上去喎，不過都上去睇下，望一眼啫。哦，呢啲鋪頭都有開門，佢應該係博物館嗰部分冇開門啫，我租俾啲初創企業咁樣嚟創業咁啦，我估應該係。呢個勁啊！茶督餐，呢個係賣小食嘅，咁卜小食咁應該我估啊嚇，就係貨嗰啲嚟參觀嘅人咁啊，因為行到攰，梗係要食下嘢㗎啦。同埋仲有哈根達斯啊，48蚊兩杯，哇真平！48蚊即係大概圍到係44蚊人民幣有兩杯，即係20幾蚊一杯咯。咁啊，仲可以睇埋呢個茶督撐，上去影張相都好。咁啊，喺度買下衫咁咯，應該係。咁啊，幾舒服嘅，有得行下睇下，冷氣又夠，仲有得聽唱歌添，因為喺度表演吧。呢個時段就餐廳火爆啲啊，度係食 pizza 嘅，又或者飲嘢咯。我唔再食啦。再睇就再食就不得了。呢度應該係啲廠房嚟嘅，以前大家睇下上邊可以露天睇到㗎嘛。曾經有一段時間，香港嘅紡織業係喺世界上邊咧係好有話事權，出產咗好多紡織品嘅。咁當然係要轉型嘅。而家所以呢啲廠房就變咗嚟做博物館啊，或者餐廳咁咯。
我都唔再行啦嚇。接落嚟我要轉 location 啦，我睇下究竟去紅磡好啊，抑還是係直接去油麻地好啦嚇。我老婆仲叫我去朗豪坊睇下我都費事應佢。朗豪坊啊，佢叫我睇嗰個天嗰個守護梯喎。大佬，首先咧，第一我好後生嘅時候未同佢拍拖，我已經去過一次。咁第二咧，我畏高，我睇過做咩咧？第三，嗰度係朗豪坊賣咩？相信各位觀眾都知㗎啦。我唔需要去嗰度買衫啦，都唔係我啲 style 嚟嘅。我哋下集見。咁啊，我諗下去邊先嚇，下集見，拜拜。